來跟進下個油價啦，Perry 見個油價都日日破位啊嚇，係繼續探緊底嘅咁。隔晚咧見到急跌近3%啦，挑戰埋$66呢一個近期嘅支持位啦。咁利淡因素暫時好似都未改變喎，有交易員甚至乎認為而家市場嘅焦點咧係由供應風險就轉向需求憂慮嘅咁。亦都將嗰個油價下行嘅風險重新定價，個油價嘅底咧就由$65睇到去$60啦。Perry 點睇咧？係咪真係要試60呢個關口咧？其實供應需求兩邊咧，其實而家都好弱㗎啦。咁其實首先啦，講翻啦，個油價自從上個禮拜失守咗$70.5一桶之後咧，技術上又就已經轉弱㗎啦。咁琴晚最低咧，其實落過$65.2一桶嘅嚇。咁今個星期最主要都係兩大因素拖低個油價啦。咁首先就當然係關稅啦。咁我諗都唔使多講啦。咁關稅就會觸發貿易戰啦，咁拖低環球經濟啦，咁令到需求下跌嘅。咁呢個就第一個因素啦，拉低個油價啦。咁另外其實今個禮拜初咧，OPEC Plus 嗰邊又係出嚟講，又講緊維持翻4月增產嗰個決定啊。咁而家講緊即係4月打後啦，每日咧會市場上供應多翻220萬桶嘅嚇。咁兩個因素加埋，其實整體個油價就唔會強得去邊㗎啦。咁琴晚嘅導火線係咩咧？點解會落到即係近呢半年嘅低位咧？咁最主要係琴日 EIA 公布佢個石油庫存。咁就庫存方面咧，大幅增加咗360萬桶，咁遠遠超出咗咧市場預期嘅34萬桶嘅啫。咁油價就喺公布咗呢個數據之後1小時咧就做咗個低位出嚟啦。咁我諗暫時啦，如果睇翻圖嘅話咧，65附近應該會有啲支持喺度嘅，即係有啲趁低吸納啊，同埋有啲技術平倉盤嘅。咁但係會唔會真係穿呢個位落翻60咧？咁我諗真係要睇個消息啦。咁暫時我諗大家都知成個環球市場都係消息市啦。咁如果有進一步消息利淡油價嘅咧，咁跌穿65咧就應該毫無疑問落翻60噶啦。咁睇下未來呢個禮拜個情況點樣發展咯。好，咁轉睇下基本金屬啦，見到而家鋼鐵啊、鋁徵稅嗰個方案仲未有定案啦，但係特朗普最新就話進口銅都可能面臨25%嘅關稅嘅咁，交易員就擔心銅嗰個關稅會比起預期更加早生效，個銅價升幅咧就跑贏其他嘅基本金屬嘅，其中紐約期銅咧一度高見$4.8，有冇力可以衝穿阻力位挑戰更高嘅水平咧 ，Perry？買盤上邊又未見真係好似有好多 follow through，即係繼續入市喎。咁而家就做緊即係叫做39週嘅高位喺度啦。咁其實最主要就我諗大家都知，琴晚特朗普咧就喺國會面前就表示啦，即係將會對銅或者同埋其他基本金屬咧會有一個關稅喺度嘅。咁話幾時開始咧就冇講，即係淨係講話今年打後嘅啫。咁其實佢成個古仔就由即係2月25開始啦。咁就話即係美國而家太過依賴銅嘅進口啦，咁會有國家潛在嘅安全風險喺度，咁就要即係查關稅啦，逼翻啲冶煉廠咧搬翻去本土嘅。咁如果實行嘅話咧，咁絕對短期嚟講會對美國嘅銅供應會有好大影響嘅，因為美國國內啦產銅嘅咧基本上得2間冶煉廠嘅啫，咁 over 一半嘅銅咧需求咧都係入口嘅。咁所以就睇下個消息會睇下幾時真係落實啦。咁關鍵係究竟佢實唔實行啦，同埋幾時實行。咁如果睇圖就4個8毫半啦，咁應該即係暫時仲未突破到嘅。咁睇下會唔會有進一步消息咯？因為我睇而家好多實貨商就開始囤貨噶啦，咁就買盤又喺度嘅。咁睇下未來呢一個星期咯，即係如果穿咗就下一個大位就去翻之前個高位噶啦。好。另